你有咩肺腑之言啊？其實係感情啊，係生活啊，定係工作？應該係，我覺得係感情加生活吧。感情啊，感情加生活啦。咁你講下係咩感情啊？你係咩狀況？即係咁嘅，我而家又同我老公分開咗，咁我而家一個人湊住我仔喺出邊租住間屋住先。唉，我仔係4歲啊，我而家即係一個人嘅話，根本冇咩經濟收入來源啊，所以我好希望你俾下意見我。我都乜嘢啊？真係唔我啱先聽唔知點樣清楚，你講乜嘢啊？你話你而家搬咗出去啊？係我而家搬咗出去，我而家湊住個仔，根本冇收入來源。即係我而家係想你俾下意見我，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下個月同我仔嘅生活都成問題啊！我都唔知點樣。點解會成問題啊？點解？唉，即係我同我前夫就分開咗啦。咁，唉，我唔知啊，我覺得我自己好似信錯咗人吧。信錯咗邊但係個？信錯咗我而家呢個男朋友啊。點解會信錯咗佢咧？唉，即係講翻起身係咁樣嘅。即係其實咧，我係一個好重感情嘅人。咁我一直都好希望揾到自己一個中意嘅愛嘅人。咁我同我前夫係真係冇乜感情基礎，即係好純粹咁樣就大家年紀差唔多啦，咁樣相睇咁樣又覺得佢對我幾好。咁差唔多就嫁佢啦，係咪先？唔係揀嚟揀去咁樣。即係揾唔到啱嘅隨意嫁嘅。但係再加上年紀到咗，屋企又吹嚟吹去咁樣，差唔多算啦咁樣。即係我阿媽成日都講啦，就話咩啊？哎呀，呢啲感情呢啲嘢係嘛，婚後可以培養噶嘛，有乜可能係話咩？即係揾到個即係100%中意，即係冇可能噶咁樣。我成日都以為就係話真係可能婚後之後，可能真係可以大家會培養咁好感情，我會真係中意上佢咧。咁但係真係咁其實有冇中意上佢咧？中意唔到，中意唔到，即係所以結咗婚，你唔好講離字嚇。你話你嘅前夫啊嘛，所以結咗婚你哋又分開咗係咪？係啊，後尾因為一啲事分開咗。咩事分開啊？佢發現我出邊有第二個啊。咁點解你會揾第二個咧？就係因為唔中意，就係因為冇 feel 定係咩問題？因為結完婚之後，我覺得真係對佢真係一啲興趣都冇。即係打個比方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好似條河咁樣，無論你點挖嘅話，呢條河都係冇水嘅。即係喺生完我個女3歲之後，我同我前夫有個女啊。跟住有時候即係佢想要嗰啲咁嘅夫妻生活，我好抗拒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咪自己一個人趯咗出去廣州打工咯。我明，連生理喜歡都沒有。冇啊，一啲都冇。我好誠實咁同你講，真係冇。咁就因為去咗廣州嗰陣時候做嘢嗰陣時候識咗個男，咁之後我對嗰個男真係生理喜歡嘅。咁我哋就之後一齊同居啊，跟住最尾我就有咗佢嘅 BB 啦。你係同咗居，但係你當時有冇同你嘅老某公分開嘅？未分開啊？未分開，但係有咗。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咧，即係我個仔嘅爸爸就即係嗰個男啦，佢成日叫我俾啲時間佢處理，因為佢有老婆嘅。問題係佢老婆係有嗰啲 cancer， 即係做末期嗰隻。咁就話，佢成日同我講，佢話佢都快噶啦，你俾啲時間我啊咁樣。跟住我咪聽佢咁講咯，咁我信佢啦，因為我知道嗰啲嘢其實真係唔係可以擺好耐嘅。嗰陣時候我又大咗肚，咁我又冇辦法，我又唔想將個細路仔打咗佢，即係落咗佢咁樣啦。咁嗰段時間我哋又聚少離多，佢又要翻去睇住佢老婆咁樣，咁我只能翻去同我前夫一齊生活啦。即係其實講真一句啊，我前夫個人咧，雖然係冇乜情趣，但係佢個人真係幾老實噶，即係擔屎唔偷食嗰隻咁樣啦。個個人都擔屎唔偷食噶啦。咁有啲唔係噶嘛，即係有啲比較蠱惑啲噶嘛。有啲擔屎偷食，有啲擔屎唔偷食。你好啊，愛月兒，
我想問你，你擔子偷食嘅打個1，唔偷食嘅打個2。咁我最尾，即係佢食，即係我前夫又一直以為我個仔係早產，咁啊以為個仔係佢嘅。咁其實，發生呢啲事，其實我自己心入邊一直都唔係好受，因為我覺得我一直拖住嘅話咧，唔將件事同我前夫講清楚，即係我會喺度諗話，以後我個仔大個咗之後，即係我會傷害到佢啊。你覺得傷害到你個仔定係傷害到你嘅前夫？我覺得係傷害到我個仔啊，因為我覺得我前夫大家都係成年人，呢啲嘢即係其實都會接受到，即係點會接受得到咧？如果我一直幫你養嘅，到時候發現呢個細佬哥唔係我嘅，咁我點會接受得到咧？我唔知啊，反正我嗰陣時就覺得，我覺得我嗰陣時個男朋友一定會同翻我一齊噶，但係到最後佢都一直喺度拖，一直拖喺度拖，拖到一直都冇同佢老婆分開。我都揾過佢幾次啦，我成日覺得就話乜話末期，點解咁耐都未咩嘅？即係我講句唔好聽係咪先？即係咁耐都未死嘅意思係咪？係啊，佢嗰陣時同我講話得翻1年嘅咋，點知一直拖幾年啦，而家都我個仔都4歲啦。你唔好哭泣啊！如果哭泣嘅話，封鳩晒我嘅嚇。我知道你個心好酸，我知道你好委屈。我講真一句。跟住我嗰陣時候帶住個仔揾過幾次啊，佢都話佢唔忍心，佢唔想同佢話佢成日都同我講話係啊，我老婆而家咁嘅情況，你叫我再同佢咁樣嘅話，真係好唔人性啊！點咁樣，好唔人性。係啊，佢話好唔人性，好似喺度拋妻棄子啊，點咁樣，但係佢有冇諗過我啊？多謝。我仔都幫佢生埋啦。咁你哋有咩疑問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聽到呢個聽眾佢咁講，你話呢個男人從來都冇諗過你，你覺得佢自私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覺得佢係啊，我真係覺得佢極度自私啊。咁你咧？我覺得我只不過你覺得你自己傻係咪？多謝阿明。我覺得我自己有啲戀愛腦咯。咁你覺得你自己傻唔傻？傻啊！傻係咪？咁我又問你啦，你覺得你自己自唔自私啊？如果按照自我嘅價值嚟講嘅話，我覺得我只係揾我自己中意嘅人啫。咁如果係你自己中意嘅人，咁你覺得你自唔自私啊？自私嘅。咁係咯，咁你埋怨人哋嘅自私，點解你唔埋怨你自己，亦都係一個自私嘅人咧？所以你覺得邊個傷害緊你啊？你覺得呢個男人傷害緊你係咪？係啊。咁我又問你，咁你有冇傷害過任何人啊？你係我傷害咗你覺得你傷害緊乜嘢啊？我傷害咗我前夫啊。咁你都知嘅，其實。因為後尾佢知道咗個仔唔係佢啊。佢係點知？你自己講嘅，定係佢自己發現？佢發現我嘅手機信息同嗰個男人嗰啲聊天內容啊。咁都好彩，你唔覺得好慶幸嘅咩？咁樣。我最尾我都同佢坦白咗。你唔應該坦白咩？唔通？我即係。你覺得係唔應該坦白咩？係應該坦白，所以我都同佢講咗我哋分開啦，我唔想再拖累佢啊。你係冇辦法，所以你冇辦法拖累。唉，所以我而家咪一個人帶住我仔搬咗出去咯。咁咪解脫咯，咁你有咩好諗啊？養住個仔，然之後好好地生活咪咯。但係諗翻一層啦，小圓姐姐，我都覺得我前夫好絕情喎，我同佢生咗個女喎，即係再加上我個仔都叫咗佢4年爸爸啦，佢就俾咗一皮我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同你前夫仲有個女嘅？係啊，同佢生咗個女㗎。哦。個女而家就歸咗佢啊嘛，佢就俾咗一皮嘢我咋。佢俾咗1萬蚊你。係啊，但我個仔叫咗佢4年爸爸，
喂，即係我講一句啊，都有送首歌俾你聽聽先啦，然之後再連你上嚟啊，聽。嚴某、藍某、彭某友。你不斷咁樣講某某某就得噶啦。錢某、嚴某啦，不如咁講好嘛？好，錢某、嚴某。好唔好？直播間嘅聽眾，你哋聽唔聽得明？聽得明嘅話，俾阿小圓知啊。嗱，我呢日因為咧，我今日咧遇到啲好難嘅事。呢段時間有好多人問啊，多謝晒你啊，明哥。有好多人問啊，小圓姐姐咧，點解咧咁掹憎咧？係因為承載人好多人嘅希望，然之後台上係好風光，但係台下咧，你要承載啲乜嘢咧？因為你有幾咁巨大，你又要托咁多嘅嘢。係啊，其實我唔托，但係我偏偏要托，因為使命要我哋去托。你知唔知啊？聽得明嘅係咪？我唔係成村人嘅希望，我係好多人嘅希望。我希望成為一束光，成為一束光去做乜嘢？可以照亮，可以照嘅人。其實我心而家係叭叭聲嘅，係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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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台下嘅壓力大，台上嘅壓力亦大，因為我接受好多人嘅監管，但係我亦都做住好多人咧冇辦法暫時做嘅嘢，所以我只能夠見步行步。人咧都係逼出嚟嘅，壓力大啊嘛，係咪？就好似你咁樣啦，呢個姐姐，你都壓力大嘅。係，我壓力好大啊！你壓力大係因為而家咧扯咗分冇開係咪？係啊，再加上我而家我就同我個仔出租入邊，咁我個仔嘅爸爸又唔聽我電話，我去揾佢老婆嗰陣時候，想諗住想將呢件事講清楚。你落去揾佢嘅阿大嘅時候，我想大家三口六面講清楚呢壇嘢。可唔可以咁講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落去揾佢阿大嘅時候，可唔可以？可唔可以咁講？可以嘅，揾乜嘢好咧？你哋形容下。你話俾我知。如果講老婆嘅，講乜嘢好咧？原配得唔得？唔得。你話揾佢大花嘅時候啦，好唔好？大花係嘛？可唔可以啊？叫你冇理由叫大姐噶，大姐啊！你咁你都噏得出嚟嘅直播間嘅人，你有人性嘅咩？揾隻乸啊！大姐啊！你話俾我知揾乜嘢好啊？嗱，我連埋阿玲上嚟啊嗱。喂，阿玲，阿玲你好嘈啊！你嗰度揾乜嘢好啊？揾大花嘅時候，佢嗰隻大花嘅時候好唔好？你講啊！我就諗住揾佢大花啊嘛，諗住將呢件事講清楚。但係咧，去到嗱，不如咁樣啦，你不如咁樣啦。你有冇睇過《溏心風暴》啊？《溏心風暴》咧入邊有個叫做大契嘅，係咪啊？或者你話揾阿思琪姐嘅時候咯，揾阿何媽嘅時候咯，得唔得啊？何媽定係大契啊？我冇拖時間啊！揾乜嘢啊？我唔想囉嗦啊，因為我已經係衰死咗一次啦，大佬。
揾阿一啦。Hello，思遠姐係姐，你講下。咁樣啊，因為呢個粵語咧，而家嘅 AI 識別得好乜嘢？我建議下，即係老某咩老嗰啲咧，最好就講用一啲屋企嗰位或者身邊另一半或者人生伴侶。如果唔得㗎，係前唔得㗎，某仲衰佢識得到出嚟嘅，一起過日子嗰位，仲衰應該咁樣會好啲，真係㗎，啊！好啲。因為佢 AI 識別咧，因為我聽過國語嗰啲，佢係冇乜問題。唔知點解你粵語係佢係咁奇怪。如果係前某嗰啲，最好就以前一起相處過嘅人，或者日日嘅相處對象，或者曾經合作過日子嘅人。主母啊，主母，頭虎主母咪阿大咯。唔係啊，佢而家粵語 AI 識別好鬼死敏感啊！因為我聽過好多國語嘅都冇問題，人哋2萬人直播間都冇。好有禮貌㗎。唔好搞咁複雜啦，話揾阿一啊。可能都會有問題。問題一陣間佢講阿一，你又講阿二嘅時候就有問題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有問題。今日話講 A 咯，揾阿 A 啊。主母大人。大你個屎忽咩大？祖父祖母啊嘛，後父主母啊嘛，幾有地位又唔係好大嘅。反正注意啲啦，我嘅意思就 AI 咧，其實佢就係識別嗰2個字，咁你就將呢2個字長啲，你明我意思啊？不如叫前港姐或者叫前港男咯。咁樣講叫皇后娘娘，其他嗰啲啊叫阿妃啊咩妃啊咁得咯。都唔得。發瘟嘅你都。港姐港男咯，因為咪就咁咯。嗱，叫前港姐同埋前港男啦，好嘛？係咯。咁咪揾阿大咯，揾阿大咯，好唔好？揾阿大啦。到唔得㗎，陣間又話得，你肯定就楞埋啊咩啊嘅時候，佢又話你唔得㗎啦。即係2+1啊嘛，2+1都唔得咩？而家再講2聲，佢又話你唔得㗎啦。即係我意思就拖長少少。我哋都係估下。以前相處過嘅朋友咁樣，有佢大花同埋細花咯，好唔好啊？朋友，你講得咁清新脫俗咧，個人都唔知你咩意思。所以就係俾佢知識別唔到咩意思，你一俾佢識別到意思咧，佢就卡你。因為佢係 AI，佢唔係人。主母大人得㗎啦，哎呀！講下前咯，講下後咯。講下左，講下右。咁你冇辦法㗎，咁而家咁樣係咪先？係啊，冇辦法，真係冇辦法，因為你 AI 佢唔係人，佢好敏感，所以你一定要講一啲佢識別唔到嘅，即係佢個腦轉得唔夠你人腦快嘅就得啦。唉，好難講。其實我都好驚嘅，個心理壓力大嘅，唔係拖延時間，我講嘅係真嘅。你唔使驚，因為你係驚慢慢嚟啦，呢個冇辦法㗎。你異地都可以開播啦，咁但係咧，你係異地咧，佢係好敏感㗎。一般通常你唔申請都開唔到添。唔關事嘅，係因為咧真係有問題。佢認為你咁樣係有問題，咁你有咩辦法啦？係咪？所以我就係話咯，你去到嗰邊開播係更加要小心。東講西講都得㗎。有啲問題係要處理下。普通話嘅係點樣講㗎？普通話係點樣講㗎？東講西講。冇普通話，我見過個2萬人嘅直播間都係直講嘅，唔會話好隱晦咁講。我聽。但係佢唔怕㗎喎。係啊，冇錯，你講啱啦，佢唔怕㗎，我都未見過佢甩個線，從來都未見過佢哋甩個線。叫前港姐啦，好嘛？依我嗰邊應該改埋個故事。算啦，佢嗰個乜嘢就得㗎啦，佢嗰個阿大就得啦，算數啦，就咁啦。如果真係唔得嘅，就注定係我自己衰㗎啦，好唔好 ？OK。唔係可以注意嘅，唔好講話唔得。哦，你咁樣啦，咁樣啦，嗱，第一、第二咪得咯。試咯，試咯。講第一。叫我打啦，咁我作為第2咧，咁啊第一講乜嘢？我作為第2咧，我同佢講咗啲乜嘢，咁咪得咯。女主人啦，不如好嘛？講女主人啦，佢有幾個位女主人得唔得？主母就係主母咯，哎呀！算啦，唔講啦，求其啦。嗰個女嘅就得啦，好唔好？你講嗰個女嘅。我係啊，就嗰陣時就諗住去揾佢佢當時嗰個女去講清楚呢件事。咁去到佢哋屋企門口，咁我仔嘅親嘅老人家就攞把掃把想幫我啦。咁我就問我仔話：喂，即係佢阿爸喺邊度？你嘅意思即係佢你個仔嘅長某輩係咪？係啊，攞把掃把拋我哋啊！
我明。跟住我就問佢究竟喺邊度，個男喺邊度，佢又唔肯講。跟住我咪話揾阿大傾咯。跟住佢話阿大唔肯同我傾，你話我而家可以點啊？你揾阿大，點解你要揾阿大傾呢？嗰個男係一直同我講話佢會咩咩咩，咁我想問清楚佢哋究竟幾時乜嘢？我而家要點？我而家點算乜嘢？我而家真係佢乜嘢啊？佢乜嘢啊？佢講嘅嗰個男嘅，佢話咩咩咩啊？個男話打末期啊，話隨時都會咩噶啦，係末某期隨時都會咩噶啦。啊，4年啊！我明白。次次問親佢，佢都話快噶啦，快噶，你等下啦，你俾啲耐心等下啦。我仲可以等幾耐啊？所以咪叫你唔好等咯。咁我而家我可以點？我帶住我個小朋友，我又翻唔到去，我又已經翻唔到轉頭噶啦，已經。咁你冇嘢做嘅咩？我真係冇嘢做啊！咁你點解唔會揾嘢做咧？你點解唔會揾嘢做咧？我諗住想搞掂呢件事，我想要個結果啊！我先可以重新生活啊！但係咁佢嘅結果唔係俾咗你啦咩？佢嘅結果唔係俾咗你啦咩？佢俾咩結果我啊？一直叫我等。咁你點解要等啊？點解你要等幾耐先係一個問題啊？咁點解要等咧？佢一直等你，等你咪最好嘅答案咧？你中意拖泥帶水咩？咁我可以點啊？你可以點啊？你要做嘢咯！你幾歲啊？你今年？我今年33。33歲點解唔可以去做嘢咧？我仔先4歲，我要湊住佢，我都唔知點，我都唔知可以揾啲咩做啊！佢唔識得入去邊度嘅咩？佢唔識得入幼兒園嘅咩？入幼兒園都要錢㗎，我哋而家有幾多錢啊？咁佢咪俾咗一皮嘢你咩？咁放學咧，放學邊個接啊？如果我做嘢嘅話，你唔識得去揾托一皮嘢，你估可以使好耐啊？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唔使錢啊，食飯唔使錢啊，係嘛？有時如果晚上好老細，有細佬哥有咩問題嘅話，點又唔使錢啊？呢啲你以為 Hello，啊，你好，小心啲講嘢，因為我 cut 咗一次啊，一陣好耐冇見你啊，我私聊你又揾唔到你。嗱，你私聊我私聊你，你冇覆我啊！冇咧，你喺邊個號復揾我㗎？你上次話有嗰啲咩私同我講，跟住咧我驚你揾唔到我，因為你嗰晚揾唔到我，我第二日我仲主動用嗰個號，因為你淨係加過我一個號啫。以前你加過我另外一個號，嗰個號咧就係我已經冇用啦。但係依家咧我就係有一個號加過你嘅，我打俾你冇聽，你一直望咗。你要麼咧你就喺大號，要麼咧你就喺我唔知你喺邊個號，咁鳩多個號。你最大呢個號，依家最上邊呢個我冇加你。你可以喺呢個號啊，呢個大鬼號嗰度揾得到我嘅呢個。如果你要我想我揾到你，你要你加我先得㗎，我加唔到你㗎。我知啊，問題我唔知道你邊個號啊嘛，我唔知道你喺我邊個號啊嘛。我咩咧？我發俾你啦，到時啦嚇。你喺個大鬼號嗰度啊，50幾萬嗰個號咧，你可以揾到㗎啦。哦，咁我就加你即係我同你嗰個打招呼，你俾我通過就得㗎啦，好冇 ？OK。即係我同你打招呼，你要加我，跟住我先可以回覆到你，我加唔到你㗎。明白。你唔係加我，你係發個信息俾我，我就知道你乜水嚟㗎啦。OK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即係其實咧，你知唔知？即係其實依家佢畫大餅㗎啫喎，真係㗎喎，佢係畫大餅㗎啫喎。我可以點樣用啊？仔又幫我生埋啦，你都唔理咩都唔理。你咁樣，你求助娘家啦。你呢個男嘅其實咧一直嚟講，你覺得哎呀又要啲乜嘢咩情緒價值？其實人哋一直嚟講都係同你畫大餅嘅。即係點解你咁信出邊嗰啲風花雪月嘅嘢嘅？即係其實你30幾歲，其實你都唔後生啦，係咪？後生咁你唔應該信埋咁多。其實人都係要務實㗎。我同你講，你出去咁樣搞法，咁最起碼人哋要俾到銀兩你先得㗎，你連銀兩都冇，你都咁樣同人哋玩咗咁多年。你有冇得過銀兩啊？冇㗎。
你有冇得過佢嘅銀兩啊？冇啊，後期乜都冇啦。咁你後期乜都冇嘅，咁你呢個呢個小西瓜點樣啊？問我老公幫我問我前某男幫我哋養咗4年咯。你講嘢。其實如果唔係你嘅前某男幫咗你呢個，即係發現咗你，你仲要人哋同你做老襯都唔知做幾多年啊！呢個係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定係點樣佢？多謝晒你，甜絲絲。佢落咗去啊！上邊嗰個係小邊個嚟㗎？圓我話俾你聽啦，即係其實依家做你哋依行咧，其實應該都咩㗎？我識得一個，其實佢舊年賣貨賣得好好嘅，佢今年咧佢賣得非常之唔好，然之後佢成身出嗰啲咩蕁麻嗰啲咩啊，因為佢即係佢生意唔好，佢焦慮啊。我都係啊，我焦慮啊，因為我承擔壓力比較大啊，我都所以我開始變就話俾態。你聽，其實依家抖音呢個咧，佢其實佢真係個自動識別將啲蛋糕切到好碎嘅。其實你想撲上去揾好多，其實我覺得即係佢，你知唔知依家咧搞嗰個叫做咩共同富裕？你知唔知啊？知啊。即係其實其實我可能你係一個比較有理想嘅人，你亦都可以我係啊，我真係一個有理想嘅人。係啊，你將你賺到啲錢去幫助人哋。咁但係除非你自己做實業咯，如果你想賺好多，因為佢依家就係將啲蛋糕切得好碎嘅。冇諗住點樣㗎，我冇諗住話我自己點樣去做嘅，真係做唔到嘅話，只能夠係一步步走向轉型咯，轉型啊！唔係單止你係咁樣，你焦慮冇用嘅。我今日刷到嗰個真係佢不停咁樣出嗰啲蕁麻嗰啲乜嘢啊！我仲係9年後嚟嘅。佢焦慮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我話俾你聽，你成日咁樣搞到你第日都出埋呢啲嘢，你麻鬼煩啊！我都焦啊，我點焦啊？你仲未出嗰啲嘢啊嘛，嗱，佢又語言識別唔到啦。我都好焦慮啊！你焦慮啲乜嘢？我怕咗蚊雞啊！一句話都唔俾我講啊！真係陰鳩公啊！我好焦慮啊，小遠。我真係焦慮，我同你講，今日阿華哥嘅情況係點樣？華哥嘅情況？每個人都有佢嘅焦慮㗎啦，小遠，睇下你自己點樣釋懷嘅啫。邊個唔冇壓力啊？唔係咩狀況？今日係一針見血，我係個乜嘢？有嘢問你點樣先至揾到你？唔能夠隨便問嘅，你不如打字啊，等我了解下你咩狀況啊，呢個朋友。我唔知道呢幾日係咩問題啊？因為咧，我已經2日咧 OK 嘅啦，朋友。2日啊，我真係好焦慮。你哋見到話阿 Miss Jo 咧連咗上嚟2聲咧，就再見嘅視頻有哈利路亞啦。係咩問題？焦慮啊！睇下你焦慮到額頭生瘡，你陰公。我係啊。鼻哥又生瘡，額頭又生瘡。你今日係美顏未開到胃啊？定係點啊？點解覺得今日你嘅額頭好似咁多細紋嘅？我唔知點解啊！我唔知點解啊！真係嘅。我不如問下阿華哥阿梁仔，今日阿華哥咩狀況啊？咁多人咳晒落去嘅。你話俾我知啊！你快啲入嚟啊！佢只係卡網，有冇其他情況？其實小婉，你過到去泰國嗰邊咧，應該正常嚟講咧，你而家喺呢邊咧揾隻樽裝少少沙啊，水土不服啊，有咁嘅，你裝少少過去就唔同咗嘅個人。我唔知啊！阿華哥有冇搞鳩柒落去？嗰個喂，佢今日佢今日咧就冇即係冇話封咗佢嘅，不過咧都有警告，有跌落去。佢警告係乜嘢？叫佢截某圖。哦，我唔知道佢有冇截過佢當時。我問佢睇下佢係警告係乜嘢啊？跟住我話俾你知，我發俾你。唔得啦，而家冇辦法啦，又彈咗啦。你我截圖啊！唔得啊，Miss Jo今日冇咁啊，冇聽呢啲咁晦氣嘅苦仔啦，你賣貨啦，山長水遠走過泰國，
係咯，你唔好賣你賣貨咧，你唔好講呢啲古仔就唔適合講啊。我 cut 你落去先。好，我自己落。聽首歌好唔好啊？聽首歌。